大家好，琴日星期日咧，我就出咗去晏晝嘅時間出咗去，咁我已經覺得自己做好晒所有安全措施噶啦。嗱，首先 check 咗啦，冇颱風警告啦，大家冇嗰啲政府先會話，喂，要尋找呢個 shelter 啊，咁樣冇啦。check 過行嘅路係冇水浸警告嘅，OK 嘅，但係都出去咧都係非常大雨。你睇下而家喺 Main Show 嗰度咧，其實嗰個交界嗰度咧都有啲水啊，啲車經過咧都水花四濺，同埋不斷地係咁落雨，其實個危險性都喺度㗎。你話大風大雨咁樣，冇大風啊大雨啦咁樣，唔係好安全。嗱，而家我哋慢慢行過去啦，見到係有水嘅，隔離咧，呢度佢有個水氹位，啲水花仲係四濺嘅，你睇濺起晒啦啲水，唉，所以就極度後悔。嗱，睇下仲有樹枝喺側邊。陣間下一段片咧，嗱依度啊，嗱左邊嗰個車咧，佢陣間會 cut 過嚟嘅，因為咧佢要避路邊嘅樹枝。唉，嗱佢 cut 過嚟啦。好在我哋保持距離同埋我唔算開得快，咁就避到佢咯。同埋路面唔係有其他太多嘅車，咁都算好噶啦。唉，出去後悔，唉。但係喺最橋下路上邊咧，行人路咧，仲會見到有其他嘅人嘅。依個我陣間會見到有個人喺度嘅。嗱，而家睇到有人過啦。唉，嗱，但係仲有另外一度好嘅，我哋一路行嘅話有齊晒紅綠燈嘅，只有一盞係冇嘅，咁都算安全嘅。係啦，等下一段片啦，就有啲突發事情啦。係啦，呢段片就啱啱好，我就喺Sunny Bank 嗰度有樹枝，所以前面架七人車就停低喺度啦。唉，我又塞住後邊成大紮車咁樣，大家就停低避依個樹枝。所以其實琴日咧路面上面都有好多雜物啊咁樣，其實唔係大鑊。嗱，依盞紅燈就係冇咗嘅，咁啲車都要大家好小心。所以都出去都後悔㗎，但係唉出去，因為原先係諗住禮拜四打風，咁一路禮拜日一定走啦。咁買齊幾日嘢喺屋企啦。去到禮拜日真係開始叫做彈盡糧絕啦。咁未至於好絕嘅，咁有麵包，但係就唔係，唉，食咗太多日唔係太好啦。咁諗住出去買個 pizza 咧，咁就可以有啲新鮮嘅餅底啊，有啲新鮮嘅菠蘿啊，有新鮮嘅嘢啦，新鮮嘅芝士啦，咁樣，唉，好啦，都平安翻到屋企嘅。